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Emma，我而家咧係 Comic Con 嘅會場嗰度。Comic Con 咧首次喺香港搞，點樣都要嚟睇一睇嘅。咁我相信你好多人都知 Comic Con 係咩嚟，但係我都用1分鐘嘅時間光速同大家介紹一下。Comic Con 係史上首個正式嘅漫畫大會，源自1960年代美國嘅聖地牙哥。除咗美國之外，亦都喺倫敦、杜拜、東京等地係做過呢個嘅 Comic Con 嘅。而今年佢亦都首次喺香港舉行。最初嘅 Comic Con 的確係以漫畫為主題，但係經歷咗咁多年之後，Comic Con 可以話係國際級嘅動漫節，集合影視、遊戲等嘅大型平台。最震撼嘅係會邀請一班嚟自荷里活嘅演員同 fans 見面。今次香港 Comic Con 邀請到嘅嘉賓呢，就有以下咁多位啦。眾多嘉賓入邊最多人想見嘅大概係 Jamie Campbell Bower， 拍 Stranger Things 令佢人氣急升。但係我中意佢呢，其實已經好多年㗎啦。佢冇咁紅嗰陣，我已經好中意佢。仲有幸同佢影過相，真人真係又高又靚仔。Comic Con 嘅門票都有7款嘅，如果想同自己中意嘅影星嚟個近距離接觸嘅話咧，就要額外買飛啦。我今日大概9點9左右啦，就嚟到會展呢個 area 啦。咁10點咧就係入場嘅時間。我本身都預自己會排一段時間嘅隊，會爆晒汗啦。但係咧點知我係極度順利咁樣係入咗嚟會場嘅場內排隊，完全 skip 咗呢個蒸焗啦同埋高溫。咁我覺得最大原因應該係個飛比較貴啦，同埋就係佢主要都唔係以動漫，即係日本嘅動漫為主，咁所以就變相個人流就冇真係動漫節咁多咯。好啦，即刻帶大家望下個場入邊有啲咩睇。Hot Toys 嘅 counter 入邊咧有4個 figure， 我係好想睇下佢哋嘅樣嘅，分別有超女啦、Lobo 布朗、古天樂飾演嘅龍捲風同埋 Land Shark 阿 Jeff。超女呢一套電影咧將會喺6月24號上映嘅，而 Lobo 布朗呢，佢其實係以客串嘅形式出現喺超女嘅入邊啦。Lobo 係 DC 最受歡迎嘅反英雄角色之一，類似就係 Marvel 嘅 Punisher 啦、狼人等等。佢係由 Jason Momoa 飾演，超合適佢，外形強悍夠 wild。勁期待佢有布朗嘅個人作品。Jeff 咧係近期好 hit 嘅一個角色，佢係 Marvel 人氣寵物，佢係有4條腿可以喺陸地呼吸嘅迷你鯊魚。近年喺遊戲同埋漫畫入邊咧都有極高嘅人氣。既然鯊魚都可以有腳，我彷彿覺得有着嘅腳仔呢一句話即刻都好 make sense， 好合理。除咗呢啲之外，我仲睇咗 Death Stranding 黑色戰衣嘅 DD 同埋 Punisher 嘅 display。講個彩蛋俾大家聽， Death Stranding 同埋黑色戰衣嘅 DD 我都已經入咗手噶啦，之後就會同大家嚟個開箱。另外我仲見到有2隻嘅異形啦，我反而咧對異形後邊嗰隻異形蛋啊有興趣啲啊，仲見到哈活，我即刻撲上去合照，我真係左腳棘右腳，右腳棘左腳，但係因為咧我個樣炒咗，咁就將自己嘅樣打咗格仔先啦。Hot Toys 對面呢就有世外嘅，世外係本地好出色嘅一套動畫電影啊。前排我就經歷過生死嘅呢個話題，咁所以呢，對於生死我係有個執念喺度嘅。咁啱嗰期就上映咗世外呢一套戲，咁我睇完之後呢，就有種釋懷嘅感覺。話就話係動畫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唔係咁啱小朋友睇，因為佢實在太有深度。睇完之後呢，個人係會思考好多，然後就會覺得成長咗。同場仲會有龍珠、One Piece 等等嘅人氣日本動漫打卡位。啱啱咧入咗去世外嗰個體驗區嗰度，佢環境咧係咁樣嘅，係好似套戲咁樣，好多紅繩啦。入邊咧係一個超 4D 嘅沉浸式體驗區。點解係 4D 沉浸式呢？因為佢係有3個 mon 喺度，你當係30秒啦，咁樣就會係見到翻入邊嘅內容啦。然後你聽到啲音樂係好近啊，跟住呢，佢係個 mon 呢係左右同前後呢都係有個畫面喺度，你係完完全全呢係俾成個畫面覆蓋住，個體驗係勁好喎。可以喺條罅度見到呢，佢入邊係有好多音響器材，所以係真係個影音啊係十分之好喎。嗰度嚟講，小鬼同小妹呢個紙公仔呢好可愛。我係有動搖過㗎，但係佢係要98蚊，其實都幾貴，98蚊咁細粒嘢。阿酷力膠，另外側邊仲會有呢啲毛公仔啦，同埋上面呢啲硬膠嘅盲盒。小鬼呢係會喺指定嘅時間出嚟同人見面嘅，咁我頭先都有幸可以同小鬼拍咗個片，有個互動。咁呢，我入咗嚟都差唔多4-5個鐘，但係人流呢就唔係好多，我覺得行得好舒服。我覺得最大原因係呢個飛唔平啦，再加埋呢
始終佢唔係動漫為呢個主題，即係佢都有動漫嘅一啲小角色係俾你做翻打卡嗰啲，都有人都 welcome 啲人去 cosplay 做一個動漫角色嘅。咁但係佢始終係咯，都唔係真係以日本嘅動漫為主啊，所以人流咧係冇動漫節咁多嘅，咁相對上係行得比較舒服嘅。我現場睇咧係都幾多日本人同埋外國人，佢哋係衝住 Star Wars 啊，同埋九龍城寨嚟。我見到有10個日本人，基本上10個呢，佢哋身上面都係有九龍城寨嘅應援嘢，例如係 T 啦、電話殼啦。就外國人就直情 cosplay 埋 Star Wars 嘅角色入嚟咯。即係我覺得好神奇嘅就係 Star Wars 咧，竟然可以 hit 足4代嘅人啊，都係中意佢哋咯。咁咧見到佢係邀請咗好多唔同國籍嘅漫畫家啦，有印尼啦、美國啦，當然唔少得係有本地啦。前面係見到有好多人舉緊機嘅，唔知係邊個嚟咗？等我上去望下先。勁多人，然後我有勁矮咁樣呢，完全係影唔到。我今日已經特登着咗對10cm 高嘅波鞋嚟啦，但係都係唔夠啲人高咯。係鼓山啊！原來唔怪得咁多人圍住喺度啦。呢個 area 呢係有好多Marvel 嘅人物嘅一啲簽名、一啲 poster 啦，咁佢入邊呢，其實係有更加多。佢其實係間咗個 area 出嚟嘅，但係呢，佢係唔俾影相兼拍片啦，所以呢度就算我入到去睇啊，都唔能夠影俾大家睇。佢我睇個樣就係咁啦，但係呢，佢係嚴禁拍片同埋影相嘅。跟住呢，隔離就係天下一啦，亦即係古天樂嘅counter 啦。咁入邊呢，就係佢嘅珍藏，佢係零距離冇整到任何保護嘢嘅，咁所以咧就要限人數入去啦。咁見到出邊咧都係圍咗3個圈左右，唔知我排唔排到入去觀賞？望落去又好似唔係排好耐啫喎。見到係有2個圈啦，但係條隊唔算長，咁我可以排隊試下入去睇下佢嗰個嘅珍藏啊，睇下係點樣。古天樂私人珍藏嘅展覽咧，主要係有 Star Wars、Spider-Man、Batman 同埋 Superman， 重點係有我至愛嘅 The Dark Knight Batman。我最近呢開始睇 Star Wars， 所以呢入到去見到呢個展覽，其實都睇咗好耐嘅。好難想像鼓山個倉究竟有幾大，因為聽聞呢，佢 at least 係有200隻1:1嘅雕像。我見到一個攤位呢 display 咗好多唔同畫家畫嘅 Star Wars 嘅作品啦，覺得係好靚，同埋隔離呢仲掛咗好多 Star Wars 嘅刺繡，地下呢仲有一隻1:1嘅鼓鼓喺度周圍行，吸引到唔少 ladies 喺度尖叫卡哇伊。其實我 so far 咧行咁多間嘅 counter 咧，我都覺得佢哋嘅 setting 係好用心喎。世外啦、Stranger Things 啦，就算唔想買，你都會想停喺度睇下佢哋個 set up。動漫節太多參展商同埋好逼咧，咁就唔允許做咁多呢啲setting 啦。我 so far 覺得係幾好嘅。哇！我到傻，今朝咧淨係食咗個飯團，而家咧係差唔多5點鐘啦。我哋諗住臨走之前咧食少少嘢先。咁啊，成個場咧就係得一間食肆、一間餐廳嘅啫。咁就係 Shake Shack。咁啊，淨係食個洋葱圈，食完就走啦。成兜仔咁樣啊！我男朋友食咗2個，49蚊啊！我食一個試下佢係咪真係雙金嘅先。呢個洋葱圈佢係真係超級好賺。幾個圈半個洋葱都冇啊！咁樣49蚊啊！因為佢其他係 burger、熱狗嗰啲，我哋唔係好想食，就食住個傻仔小食。咁啊頂住肚先啦！食完呢個呢，我哋就真係走啦。翻到嚟屋企啦，我今日真係攰到癲咗。我足足係有9個鐘係冇坐過，我連廁所都冇去過，真係嗰隻攰呢係難以形容啊！今次呢個 Comic Con 呢，我呢就其實係冇買到飛去同啲明星去見面嘅，主要原因係呢啲飛實在太貴啦，同埋我最想見嘅 Jamie 咧，喺好多年前我都已經見過佢，同佢影嗰個相啦，我已經係好心滿意足噶啦，咁所以呢，嚿錢都係留翻佢去做其他嘢啦。成個活動嘅會場呢，同埋明星見面會嘅會場呢，其實係2個地方嚟嘅，即係2個嘅展覽廳啦。分開咗2個展覽廳之餘呢，因為我嗰陣咁啱走，我路過見到佢哋開門俾下一批買咗飛機人入場啦。咁佢入邊呢，原來係仲會分隔咗好多間臨時嘅
間房喺度，咁就真係確保大家可以同嘉賓咧可以有個完全獨立嘅空間去相處。整體個氣氛啊，的確係不如動漫節嘅。但係我見到好多日本人同埋外國人咯，日本人咧係之前喺動漫節係好少見嘅，甚至係冇乜點樣見過有日本人嚟我哋動漫節嘅。但係今次 Comic Con 我真係見到好多日本人啦。秩序上面咧，我覺得係好嘅，因為人真係唔多啦。咁我見到咧好多人喺 Flat 嗰度講就話就唔會想嚟 Comic Con 啦，就覺得好似變咗水魚咁樣。咁我自己覺得，如果呢個人本身係好熱愛日本動漫嘅，淨係日本動漫啦，你嚟到嘅話，的確係覺得又貴又唔吸引嘅。但係如果你本身係中意美漫啊或者一啲英雄的話咧，咁其實嚟到都覺得幾開心。攤位嘅數量咧就冇動漫節咁多咁豐富啦，咁但係其實咧佢哋每個攤位嘅佈置啦、set up 啦，其實都幾用心。就算我唔會去買佢哋出嘅嘢，但係我都會停留喺佢哋個 counter 嗰度望幾望。同埋唔知係咪因為人比較少啦，咁我係好清晰咁見到會場有好多個地方都有 floor plan 喺度寫埋呢個係咩地方咩區域啦，呢度有咩攤位啦，咁咪成個場係分佈得好清晰嘅。我今日都見到好多嘅 artist 或者係有份量嘅藝人啦，例如我見到 Howard 啦，見到吳允龍啦，亦都見到古天樂啦，雖然係3-7面，但係都叫見到佢本尊啊！都幾 surprise，其實我預咗自己唔會見到藝人嘅，因為我冇買到嗰啲飛啊嘛。但係冇諗過都見到吳允龍同埋見到古天樂出現，不過真係好攰咯今日。咁不過好啦，我都要盡快出條片，等大家可以睇下 Comic Con 入邊究竟係點樣嘅。今次條片拍到你大啦，如果中意呢嘅 comment like share 嘅 subscribe 我 check 嘅 follow IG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講完，拜拜。